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收睇《浩浩雙雙》，我係節目主持人李偉才。咁今日嘅題目咧就叫做奧德賽到大戰書啊。咁樣咧，其實我都可以話係拖咗好耐啦，先至講呢個奧德賽呢個題目嚇。我相信咧就大部分嘅聽眾觀眾都可能已經睇咗噶啦。哇！呢個近期嘅猛片啦，係嘛？就係呢個大導演諾蘭嘅咁啊，奧德賽大家清楚啦，咁啊，但係究竟咩係大戰書呢？可能唔係咁多人知道喎，咁大家聽落去就知道啦咁呢，嗱，咁啊唔使講啦，呢一個呢，就係呢套就係大片啦，係嘛？就 Odyssey 啦，就叫做呢個海報啦，就係大導演諾蘭 Christopher Nolan 呢，就係繼呢個奧本海默之後嘅一個超級嘅大製作咁啊，當然呢，就亦都引起咗好多嘅爭議嘅咁但係咧，就首先我哋掃本尋源咧，大家都知道咧，呢個奧德賽咧，其實就係古希臘嘅兩大史詩之一咁樣咧，就第一部咧叫做伊利亞特就係 Iliad，咁啊第二部就 Odyssey 啦咁其實咧，呢本書個封面咧已經講晒噶啦，你睇下嗱，左手邊咧就有一個戰士係嘛，攞住一個盾，攞住一支咁樣嘅矛咁樣咧，其實就係講緊打仗啦。咁呢個就係伊利亞特嗰個主題。咁但係咧，跟住右手邊咧就有隻船啦喺個海上面咧，咁呢個其實就係奧德賽啦就係話講其中一個戰士咧打完仗之後咧就翻屋企，點知就用咗10年時間先翻到去。咁大家留意睇到咧，呢度都寫住嗰個作者咧就叫做 Homer 河馬 Homer 啦嗱咁啊呢個咧就係嗰個作者對唔住唔係呢個呢個係 Simpson 嘅 Homer， 應該係呢個先啱咁呢個咧就係話當時講真咧係2000幾年前可能3000年前咧嘅一個盲眼嘅詩人嚟嘅。咁當然啦，好多啲史學家都咁講咧，就話唔係話真係由佢創作出嚟嘅，佢只不過咧係將以前流傳落嚟嘅好多嘅呢啲咁樣嘅傳說呢咁嘅故事就集其大成咧咁樣咧，然後就係寫出嚟亦都好多人話可能佢係有口述㗎啦，根本佢盲眼嘅都寫唔到係嘛？咁樣咧係一種以詩篇嘅形式寫出嚟嘅所以叫做史詩，就英文叫 epic 就係 epic epic 啦咁樣樣。好啦，咁但係咧好多人咧即係以往咧都有諗過，究竟呢啲係真定係假嘅咧咁樣樣啦。因為咧第一部伊利亞特咧可能大家都好清楚啦其實兩部係承接住啦。咁第一部就係講去即係希臘嘅所有嗰啲城邦即係召集晒啲英雄咧，就係話呢個千帆並舉跨渡嗰個海洋咧，就係去到遠方咧，就攻打呢個特洛伊呢個城嘅就係 Troy 啦Troy。咁你大家知道呢個siege 呢個字即係 siege 咧，其實就係話一個圍城咁解。即係長時間咧嚟去圍攻呢個城，咁樣咧講真就用咗咧又係10年嘅時間咁即係古代嘅人咧，即係我諗佢都係隨便講嘅，因為覺得10就已經好長啦，10年係嘛？咁所以咧攻打特洛伊城係用咗10年嘅時間咁我哋嗰個奧德賽咧，其實唔係叫奧德賽，叫做 Odysseus 嘅，即係奧迪修斯咧，翻屋企用咗10年嘅時間。咁但係咧呢個咧用咗10年嚟去攻打呢個特洛伊咧，都攻唔陷喎。攻唔入喎，咁當然大家知道呢個就係最著名嘅，即使即係唔熟悉呢個古希臘兩大史詩嘅朋友咧，都一定聽過啦，就叫《木馬屠城記》啊嘛，係嘛？咁其實咧荷里活咧都好耐以前都拍過即係唔少嘅電影噶啦咁亦都有拍過電視咁樣噶啦。咁講木馬屠城個故事唔使我多講啦即係尤其是如果大家最近睇咗奧德賽嘅。但係最有趣嘅就係話咧，其實一路以嚟即係成2000幾年前咧，即係年來咧，就好多個史學家咧都有呢個懷疑咧，就話荷馬呢兩大史詩入面講嘅嘢咧，其實係咪老作嘅咧？係嘛？根本係咪歷史嚟嘅咧？因為咧，即係其他嘅史書又冇記載啦亦都冇乜嘢其他證據證明咧，真係有個咁樣嘅攻打特洛伊咁樣。咁更加係冇呢個木馬屠城呢個記載所謂 was it real 咁樣。咁但係咧，真係好有即係引人入勝一道地方咧，就係喺考古學入面咧，確實就係有一個其實係一個業餘嘅考古學家嚟嘅，佢唔係一個專業嘅，但係佢就即係由細到大咧，就即係好迷呢一個兩大史詩，咁佢係深信咧呢個特洛伊呢個城市係存在嘅。
咁啊，於是俾佢咧，哇就不斷嚟去進行研究啦、搜集資料啦咁樣，俾佢最後推斷咧就係喺今日嘅土耳其啦嚇。即係土耳其嘅西岸啦，咁啊喺1871年呢度講咗啦嚇，就睇到嗰個遺址咧，就話 excavations in the modern day Turkey 咧就 uncover the ruins of Troy 嚇。咁但係即係其實個故事係好複雜嘅嚇，曲折離奇，唔係咁簡單嘅，因為咧嗰度咧其實佢一路挖落去咧係挖咗好多層嘅遺址嘅嚇。而咧即係嗰啲咧係晚近好多嘅，即係近我哋好多嘅。咁啊，好似咧挖到唔知第十幾層，我唔記得咗，第14層啊定第17層啊咁樣，然後先至咧覺得嗰一層咧嗰個遺址咧先至係特洛伊嚟嘅 Troy 咁樣。咁最後當然佢研究咗上面嗰啲啦，咁然後就清理晒啦，咁然後所以而家睇到嘅咧就係應該就所謂係特洛伊嘅遺址啊個原貌咁樣樣啦。咁當然其實已經係即係完全係頹垣敗瓦啦，即係唔係話我哋睇到一個城市咁樣樣噶啦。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喺考古學上面或者歷史學上面都係啦嘅發現咧，就係話原來呢個兩大史詩入面講嘅嘢咧就唔係話憑空嘅，原來真係咧有歷史上嘅存在嘅咁樣，咁啊令到好多歷史學家咧都可以話大跌眼鏡嘅。好啦，嗱咁啊講完呢個特洛伊，即係呢個就係攻打就係伊利亞特啦、伊利亞啦，咁啊當然佢就係佢嘅下篇啦，就係兩大史詩下篇咧就係奧德賽 Odyssey 啦嚇。咁樣咧就 Odyssey 入面，如果即係個古仔就唔使我多講啦，而家有套咁大嘅2個幾鐘頭嘅長片係嘛，咁啊乜都講晒出嚟咁滯啦嚇，入面咧又有人啊，又有神啊，又有魔啊，就好多嘢妖怪啊咁樣樣啦嚇。好啦。咁但係咧呢部電影咧忍唔住都講講啦，係咪？尤其是佢未上映之前咧，就已經引起全球嘅廣泛嘅哇好多爭議啊，不得已啊好多咧就即係猛烈嘅抨擊啊，就係關於譬如海倫嗰個選角咁啊，譬如嗰啲好多人都係咁樣啊。嗱，2004年啊就係咁樣樣嘅左手邊嗰個嘅，點解去到2026年咧個海倫會變得咁咧咁？因為大家知道咯，海倫咧就係哇喺古代啦，就堪稱就話即係第一美人啊咁啊，就係叫 The Face That Launch 1,000 Ships， 即係話咧哇佢嗰個面容啊靚到咧就可以引起一個千帆並舉啊嚇 ，Launch 1,000 Ships 係咁樣樣嘅啊，即係差唔多等於我哋中國以前嘅褒姒啊、妲己啊咁樣好巴閉啦係嘛？咁但係點解會變成咁咧？咁啊就好多人就猛烈批評啦，呢啲當然就係左膠嘅遺禍啦，嗰啲叫 wokeism 啦，咩覺醒主義啊、DEI 啊咁樣鬧得好厲害咯嚇。嗱佢話你睇下中間呢個以前啲人嘅雕像啦，都應該係似左手邊就唔係似右手邊啦咁。咁啊，當然另外一個咧有提到呢個阿基里斯啦就係去攻打特洛伊嘅其中一個希臘嘅英雄啊咁你睇下咧，以前咧有一部電影係叫 Troy 啦，直情咧就係由呢個畢比特話紅豆豆嘅嚟去做呢個咁樣嘅英雄人物啊嘛，Achilles 讀晒 Achilles 都得㗎其實。咁但係佢話今次咧就竟然揾到一個跨性別人士喎，又細細粒嘅噃咁樣樣嗱，就後面嗰個啦咁樣。咁樣但係其實如果大家真係有睇過呢套電影嘅話咧，就知道咧其實有啲人甚至懷疑呢啲咁樣嘅爭議啊、抨擊啊，究竟會唔會係暗中嗰啲公關公司個電影嘅宣傳嘅伎倆咧咁樣樣嚇？但係因為咧其實真係喺個電影入面咧，只係佔好少部分，輕輕帶過根本就唔影響成部電影嗰個究竟係好睇定唔好睇嘅。咁但係咧，亦都咧，大家如果有留意呢個電影嘅新聞咧，就係話一本比較新嘅譯本The Odyssey 就係由呢個 Emily Wilson 就係呢本啦就係嚟去翻譯嘅，就好受歡迎嘅。但係呢一個咁樣嘅即係翻譯家啦就跳出嚟就大肆嚟去批評諾蘭嘅呢套電影咧，就話即係嗰個劇本主要咧就話哇，其實係偏離呢個原來嘅嗰個史詩咧係好遠嘅，即係有呢度又唔啱，嗰度又唔啱咁樣樣啦咁所以呢個咧亦都有見仁見智，我就喺呢度就不予置評啦。咁但係我略為講一講我些少個人經歷啦個人經歷咧就係我認識呢個 Odyssey 呢個字咧，其實可能大家都係喎，唔淨止係我喎就係著名嘅嗰個經典太空科幻電影《2001太空漫遊》啦，係嘛？咁呢一個咧就由著名科幻作家Arthur C. Clarke 所寫，就係由呢個大導演史丹利寇比力克嘅嗱。咁呢張圖咧就係佢哋兩個人咧就喺嗰啲佈景嗰度咧嚟合照
咁啊光頭嗰個咧就係克拉克啦咁啊後面嗰個咧有少少胡鬚嘅咧就係寇比力克啦 Stanley Kubrick 啦好啦，咁但係咧嗱咁啊講咗呢個 Odyssey，我認識咧就係呢部電影啦。另外都想提一提咧，就係 Trojan 呢個字咧，其實就係由 Troy 嗰個字嚟啦但係咧就係特洛伊咧，原來喺天文學上面咧都有個名堂咧，就係有兩群嘅小行星叫做 asteroids 咧，就係以呢啲咁樣嘅即係 Trojan Heroes 就係呢個伊利亞特入面嘅英雄咧而命名嘅。嗱咁呢個圖咧就係一個示意圖啦。中間太陽啦，咁啊出面就係水星、金星，然後就地球，然後火星啦。咁但係火星就同埋木星嗱，即係呢度嚟講右下角啦，即係近我呢個圖嘅咧，嗰度係 Jupiter 啦，俾我遮少少。咁但係原來火星同木星之間，如果熟悉天文學嘅人都知道有個叫小行星帶啊嘛，係嘛？就 asteroid belt。但係而家我唔係講緊小行星帶，而係講咧原來喺木星軌道喎，喺木星軌道嗰度咧係有一個咧。就係即係一左一右可以咁講啦，或者一前一後啦，睇下你點睇啦。因為木星環繞太陽就係逆時針噶嘛一般如果我哋喺北極望落去咧，咁所以咧嗱呢度咧右手邊咧就有個叫 Trojan Asteroids 咧，就可以話一先啦，因為佢係早過即係喺個運動嘅時期環繞太陽咧，就係木星。咁然後咧左下角咧嗰啲 Trojan Asteroids 咧就你可以話係即係滯後嗰啲啦咁樣。咁呢個咧就點解咁有趣嘅咧？就係牽涉到天體力學入面就有一個叫拉格朗日點Lagrangian points 其實我好似喺以前呢個節目入面都講過，因為呢個節目我好多嘢都講過真係嗱，譬如呢個圖咧就係啦，分析中間嗰個就係太陽啦，黃黃地色啦。咁但係咧，其實右手邊環繞太陽嗰個咧就呢個係地球嚟嘅，但係唔緊要喎，我就當咗佢係木星都得。咁原來咧就話喺兩個天體運行嘅過程入面咧，就會有啲點咧係相對地咧係穩定嘅即係個軌道係穩定嘅。咁咧就叫 L1、L2、L3、L4、L5 咁樣咁而家咧我哋最關心嘅咧就係 L4、L5 啦咁 L4、L5 係點樣樣嘅咧？嗱，譬如呢度就係啦，左手邊係太陽啦，右手邊係木星啦，係嘛？咁佢咧原來就係喺呢一個太陽同木星嗰條連接嘅線就係60度嗰度咧就係前面就有一個就係 L4，後面嗰個就係 L5即係所謂前後係我係按照木星嗰個環繞嗰個軌道啦運行方向嚟講啦，係嘛？咁樣咧嗱，譬如呢度睇個圖咧就 L4咧就叫做 leading group 就有一紮嘅小行星叫 lead 嘅就帶領嘅。咁然後咧，另外60度嘅咧，即係喺下面咧就係 L5 咯，係咪 ？L5 咧亦都有一紮嘅小行星，都係 Trojan Asteroid，就係叫做 trailing group。trailing 就即係話一路跟住咁解嘅啫，咁樣咁就係因為喺有咗呢個啲咁嘅 L4、L5咧，佢就有啲小行星咧就喐，即係可能話漂移定點樣咧，就好容易喺嗰度聚集咗咧，佢就穩定嘅個軌道咧咁佢就唔會隨便離開。咁呢度講啦，嗱仲有好有趣嘅，其實 L4、L5咧天文學家咧即係發現咗呢啲咁樣嘅小行星之後咧，佢哋就決定咗就係用呢一個伊利亞特入面嘅嗰啲英雄人物嚟去命名啦嗰啲小行星。咁但係 L4嘅咧佢就用晒即係希臘嗰啲，即係去攻打特洛伊嗰啲嘅英雄人物啦咁但係 L5咧佢就係叫做 Trojan Camp 啦一個就係 Greek Camp， 一個 Trojan Camp， 就係話係喺特洛伊入面嚟去呢個迎戰呢個希臘嘅你可以話係侵略者咧，其實係侵略者嚟㗎。嗰啲英雄咧，咁佢就係用呢度嗰啲人嘅名嚟去命名 L5 嗰啲小行星嘅。咁所以咧，原來喺天文學上面咧呢一個咁樣嘅特洛伊之戰咧都有一席位嘅。好啦，咁嗱呢度跟住落嚟就考考大家啦。其實就係講大戰書啦已經。咁但係咧就係考下大家咧，呢啲係咩文知唔知咧嗱就唔係希臘文喎，可能你話咦呢啲睇唔明喎唔係英文咁梗係啦。你講緊希臘兩大史詩，咁呢個係咪希臘文咧？哦，唔係，對唔住，呢個係咩文咧？其實就係梵文嚟嘅嗱，右手邊嗰個圖咧就係表達一個古代印度嘅嗰啲景象啦，皇帝坐馬車咁樣啦。咁左邊嗰啲文字咧就係印度古代嘅文字，就係梵文啦 ，Sanskrit 啦咁樣。咁其實咧
真係印度係一個古文明啦，係嘛？即係好犀利嘅，可以追溯到咧差唔多又係即係我哋中國話5000年啦嚇。其實有時你數點數到5000咧？但係印度咧真係可以去到5、6千年嘅。咁但係佢有啲咧就係最古老嗰啲咧就已經係消失咗啦，有啲消失嘅古文明添。咁但係能夠延續至今嘅咧，就講翻一個最早期嘅叫吠陀時期啊 （Vedic period） 啊。咁你睇到呢度咧，佢都話係公元前大概係1500年至到1100年啊。咁都成3000幾年前咯喎，係嘛？咁咧就喺呢個印度呢個半島啦嘅北邊、西北邊咁上下嚇，即係都係近喜馬拉雅山嗰度嘅。咁就係發源嘅一個古文明啊。咁但係咧呢個古文明入面咧就有好多嘅即係經典啦嘅典籍啦。咁其中咧有2本咧，就係我今日要同大家介紹㗎啦嚇。佢就係喺呢個吠陀時期嘅晚期咧就出現，但係其實佢出現嗰個年代咧就唔係話某一年或者甚至某幾年嘅，佢係跨越好耐嘅時間甚至荷馬史詩亦都係咁講啦就係話有佢都唔係話一下子就係成形嘅佢係即係經歷咗好長嘅時間咁樣。有啲咧就荷馬就去搜集前人嗰啲嘅古仔啦，咁後來荷馬寫咗咧，亦都可能有啲後人嚟去補充啦咁。咁但係呢度咧，其實就有2本經典啊，即係喺呢個晚吠陀時期嘅咧，就叫做Ramayana 同埋 Mahabharata 咁咧佢成書咧就更加個年代係跨越好耐嘅咁樣。咁但係咧留意嗱，首先咧你喺左手邊嗰本書嘅封面咧就有3個人企喺度之外咧，仲有一個係跪喺度嘅。但係嗰個唔係人嚟㗎，你仔細睇下咧，其實係一隻馬騮嚟嘅咁一陣我會再講嘅。咁樣咧呢個我哋中文咧譯做羅摩衍那但係以前我睇嗰啲書叫羅摩耶那，所以其實咧我係習慣咗羅摩耶那嘅。咁衍那冇所謂啦，都係一個音。右手邊咧Mahabharata咧就係叫摩訶婆羅多都係譯音啦，係嘛？好啦，咁落啦嗱，咁呢個咧就 Ramayana 咧就羅摩衍那嘅故事啦咁你睇到右手邊都啦嗰個係一隻馬騮，但係就好似個人咁樣啦咁原來咧入面咧就係佢係一個好重要嘅主角嚟嘅。當然佢嘅主角咧係人，但係佢都係一個扮演好重要角色。咁佢有個名嘅叫做漢奴曼 （Hanuman） 就係一隻神猴嚟嘅咁樣啦。嗱，你睇下呢度啦，就係中文咧，我係睇呢本書嘅，就係叫做《印度王子與神猴》咁樣咧，當其時就台灣一個作家叫徐速就改寫嘅啫因為我都講過啦，無論係古希臘嘅史詩，抑或係呢個印度嘅史詩咧，其實佢都係啲詩篇嚟嘅讀起上嚟就唔係咁容易嘅，就唔係我哋平時睇嗰啲古仔小説。咁所以好多時我哋所接觸個版本咧，都係將佢改寫咗㗎啦，變成一個即係小説嘅形式咁樣。咁亦都咧，譬如呢個就更加係簡化咗啦。所謂改寫其實將佢係簡化。咁而家改咗個名就叫做《印度王子與神猴》，咁梗係吸引好多啦。如果你話咩羅摩衍那咁樣，啲人都唔知係乜嘢嚟㗎，係嘛？咁我咧就其實好早時間我係大概大學嗰陣時咧就已經就係接觸就睇咗呢就係徐速呢個版本嚟嘅。好啦嗱，但係咧個古仔我就唔詳細講啦大家咧我係鼓勵大家揾嚟睇嘅。但係有一個有趣嘅地方，其實我係想帶出嘅啫。嗱，你呢個幅圖都有趣啦，係咪嗱？其實左手邊大家都估到啦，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個嘅故事入面嘅神猴啦神猴咁樣咧叫做漢奴曼啊嘛，係嘛？咁樣咧，但係右手邊咧好明顯就係我哋中國嘅《西遊記》嘅孫悟空啦咁樣。咁原來咧歷來咧都係有好多學者咧係指出咧，就話吳承恩所作嘅《西遊記》入面呢一個哇咁多姿多彩嘅家傳戶曉啦喺中國咧嘅人物其實唔係人啦其實就係猴啦就係呢個孫悟空齊天大聖咧，其實係好可能咧係借鑑咗呢個印度呢個史詩羅摩衍那入面嘅漢奴曼嘅。因為呢個漢奴曼咧，哇真係咧喺個故事入面咧係神通廣大，哇可以呢個係呢個飛天遁地啦，呢個翻山越海啦，甚至係變大變細啊！咁我哋嘅孫悟空咪又係一樣咯，係嘛？又係神通廣大噶嘛，係嘛？咁當然呢個《西遊記》嘅成書嘅年代就梗係遲過呢個印度史詩好多好多啦。咁即係如果就話咧，就係話其實
呢個吳承恩係唔係即係從呢個印度史詩借過嚟嘅呢？雖然實際上就冇一個明確嘅證據證明吳承恩又有睇過呢個羅摩衍那係嘛？咁啊，但係呢，即係嗰個環境嘅證供都好強嘅，所以呢度咁寫啦。嗱，即係西方人都知㗎。烏空即係呢個用國語所讀嘅悟空啦，係嘛？即係雙悟空，同埋呢個 Hanuman 漢奴曼係唔係 related 嘅咧？咁樣係嘛？就係呢個啦。嗱，左手邊呢個就係漢奴曼右手邊呢個咧就係孫悟空啦其實都係即係個靈感係來自漢奴曼。咁呢度仲誇張，呢幅圖啦我唔知佢呢個係咩嚟㗎即係喺印度搞㗎啦咁樣咧就係你睇下呢個海報嘅下面咧就叫做 Hanuman versus 悟空，哇！即係可能係呢個漢奴曼大戰孫悟空都唔定喎好誇張好啦，咁呢個幾有趣啦呢個好啦，咁跟住落嚟就介紹呢一個啦Mahabharata咁Mahabharata 咧其實係即係如果你話講嗰個故事咧就規模啦個佈局咧嘅氣魄咧係大過羅摩衍那好多嘅。咁佢除咗羅摩耶那呢個名咧，佢仲有一個中文名咧，我哋叫做咧大戰書，因為佢確實咧係講一場大戰嘅。咁你話嗱，伊利亞特即係荷馬伊啦，都係講一場大戰咧，就去一個圍城啦，係嘛？咁但係咧，即係如果講規模嚟講咧，就係呢本大戰書咧就大過呢個伊利亞特好多啦。嗱，咁所以咧，其實咧喺印度人嚟講咧，佢哋係非常咁重視呢兩本嘅即係古印度嘅史詩嘅經典啦，係嘛？咁特別係後者就係大戰書啦，Mahabharata，譬如佢呢度寫你睇下啦 ，The Spiritual Foundation of Yoga 嘅 culture 係嘛？嗱，瑜伽其實我哋今日咧就成日做瑜伽就係叫佢哋健身嘅啫，拉筋嗰啲咁樣但喺印度嚟講咧，其實咧瑜伽對佢哋咧個意義係大好多嘅包括咧就係每一個人嗰個修養個靈性嘅修為咁樣係嘛個追求咁所以你睇呢度就係個 spiritual foundation 啦。咁仲有呢個就 The Mahabharata 啦，你睇下個副標題佢度寫 An Encyclopedia of Indian Wisdom, Thought and Culture， 哇！呢幾巴閉即係所有印度嗰啲咁嘅智慧嗰啲思想啲文化咧，其實如果真係無所不包噶啦，都喺晒呢本大戰書嗰度噶啦，咁樣。咁咧嗱，咁呢個咧佢譯音就係叫摩婆羅多啦咁左手邊嗰個咧就台灣嘅譯本，右手邊嗰個咧就係即係大陸睇知啦就係嗰啲簡體字嘅譯本啦。咁我咧就應該係80年代初睇嘅即係羅摩耶那可能就係讀大學嘅後期或者啱啱大學畢業然之後咧就摩婆羅多就遲少少咁樣，但係兩本都係非常咁精彩嘅嗱，呢個就係摩婆羅多的故事咁樣咁但係咧有一樣真係大部分人有所不知包括特別係西方人啦，因為西方人咧就梗係以呢個荷馬兩大史詩咧就係為榮啦，係嘛就係。但係如果印度人睇咧，哇嗰啲真係小兒科，點解佢話呢個大戰書摩婆羅多咧應該係世界上歷史上咧係最長嘅一個史詩，is the world's longest epic 嘛。咁你再睇下上面嗰啲細字有幾長10 times the length of Iliad and Odyssey 即係話咧將伊利亞特同埋奧德賽啦呢兩本史詩加起嚟咧，都只不過係呢個摩婆羅多嘅1/10咋，你話幾誇張咁所以咧，如果你要睇晒呢本大戰書咧，係真係絕對不容易嘅咁唔好講啦。如果你又話睇原版就根本冇可能添啦第一佢又用梵文寫，咁當然後嚟咧印度都用啲新嘅文字啦，又英文又有，中文又有啦，但係個篇幅係好長嘅。咁所以咧，一般我哋睇咧都係睇簡化版節縮版即係當古仔咁寫出嚟啦。嗱呢度咧好有趣真係無獨有偶咧。呢個 Christopher Nolan 諾蘭你知佢上一部咧大片就係奧本海默啦，講原子彈之父啦，係嘛？咁但係咧，如果睇嗰套戲嘅亦都知道啦或者稍為熟悉奧本海默呢個人咧，喺嗰個即係原子彈試爆嗰日試爆嗰陣時咧，咁佢見到嗰個威力咧，哇！佢淨係呆咗。雖然係佢一手主導嚟去製造呢個原子彈嘅，咁佢即係口噏不句，佢話 Now I am become death， 我而家已經變咗係死亡啦。
The Destroyer of Worlds 係嘛，就係世界嘅毀滅者。咁而呢一句咧，其實咧就係來自咩咧？係唔係佢作嘅？佢就係來自一個叫做 Bhagavad Gita 嘅一本印度嘅古代嘅典籍啦。因為佢話呢度啦 ，Witnessing the First Nuclear Explosion 啊。咁啊，Bhagavad Gita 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就係叫做薄伽梵歌嚇。但係原來呢個薄伽梵歌，我好似記得幾年前喺香港有套話劇咧。都係用呢個薄伽梵歌嚟做個名，或者係佢都有個主題啦。我冇睇過，所以我唔知啦。但係原來呢個薄伽梵歌咧，都係來自呢個大戰書嘅即係入面嘅一小部分嚟嘅。咁所以就俾呢個奧本海默引用咗啦。咁但係佢呢個引用咧，點解佢無端端會引用咗呢個咁嘅薄伽梵歌呢個説話咧？原來真係大戰書入面咧，即係臨到尾有一幕嘅描述咧，哇！真係好驚人嘅。有啲人甚至話係古印度嘅核戰爭咁樣啊，因為咧呢場大戰咧，即係講係有唔知打咗幾十年啊咁樣啦。咁啊雙方咧都梗係有呢個祈求佢啲天神嚟去保佑自己嗰邊啦，希望打勝對方啦咁樣樣啊，係嘛？咁嗰啲天神咧，於是咧就係賦予佢哋一啲好超級嘅武器啊嘅力量嘅。咁其中一個超級嘅武器咧，哇！直情咧就可以將對方咧一下子咧就令到佢哋灰飛煙滅嘅，係嘛？即係一個直情係不能直視嘅強光啊咁樣。咁啲人就睇，喂唔係喎，呢個咪就係即係等於人類即係幾千年後即係上世紀40年代所發明嘅原子彈咯，直情好似核爆一樣喎，即係話嗰個大戰書入面嘅描述。咁所以咧呢度啲人咁講啦。Nuclear war 5,000 years ago 咁嗱，咁呢個5,000 years 係誇張咗嘅，因為呢個印度兩大史詩咧，其實個成書嘅時間咧應該都係最多係3000幾年嘅啫。咁但係你咁講嘛，佢呢個成書就3000幾年前啦，但係佢講個故事咧，可能應該係更早噶嘛嚇。咁你知啲人係更加作大啦。咁印度佢就話可能佢入面咧就已經描述咗咧成5000年前嘅一個核子戰爭啊咁樣咁啊真係好誇張。咁但係咧確實咧都係耐人尋味嘅呢本大戰書。嗱咁因為咧呢兩本書我都睇過啦當然都係啲節縮本嚟啦。咁樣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真係呢一個大戰書咧係好睇到不得了嘅。就係比起伊利亞特咧係更有過之而無不及嘅。咁當然對呢個西方人或者我哋受到西方影響嘅人啦即係喺香港咁嘅教育啦，咁我哋就梗係真係好欣賞呢個伊利亞特甚至係崇拜入面嘅英雄因為啲家傳戶曉咁樣樣啦咁對於呢個印度史詩我哋就好陌生嘅咁不過呢，我就咁講，就係話呢，希望大家再擴闊個眼界。咁呢個當然亦都係呢個浩浩雙雙呢個節目嗰個目的之一啦。就係呢，喺古希臘兩大史詩之外呢，亦都強力推薦大家呢嘗試閱讀呢個《羅摩衍那》同埋《摩訶婆羅多》呢兩本嘅印度兩大史詩。咁我話呢，保證呢，大家係會有意外嘅收穫嘅咁今日嘅少少分享呢，就到此為止啦。OK，拜拜。